哇！今日又再嚟開箱 Olight 嘅 Sika Floor Pro， 咁就4600流明，咁就做個簡單嘅開箱，睇下有啲咩。咁就呢輪都係介紹電筒多噶啦，電筒係呢輪幾好玩嘅玩具，儀式感滿滿。OK， 咁就咁樣打開。好，劏開嚟睇下有啲咩路先。呢度有個 open， 都包裝到好精美。咁就拉佢出嚟先。OK， 逐樣劏開，咁啊見到個主體。咁我買都係買橙色嘅，成個系列都係儲橙色，除咗嗰個行者 Pro 就冇橙色之外。好，開嚟睇睇。咁就保護紙，見到個真身，佢係 Type C 充電嘅。呢個套佢係包埋嘅，咁佢個充電座就喺呢度。佢呢個係冇入口去充電嘅。咁佢亦都講緊呢個產品係 IPX8， 咁其實可以浸落水2米嘅，因為佢冇入口，所以唔係好驚水。咁我之後再去山邊度測試下。咁呢個就係磁吸底座，都新嘅，充電就喺呢度。OK， 都係慣常嘅做法。首先係掹咗張保護紙先。咁佢個電係幾多呢？5000盎，3.6 W。OK， 啲質感好絲滑，磁性底級。其實好簡單易用，一撳就着。睇唔睇到？呢度頭先係右邊係睇到啲電量嘅，咁左邊咧係我嚟推校嗰個光暗嘅，就係啲無段變速。撳睇唔睇到？佢有啲似某個牌子，就係用啲無段變速嘅按鈕。呢個係暗咯，推。其實佢個射程去到260個 meter， 咁啊實際有幾長我唔知，要夜晚測試下。不過真係好光。撳一下熄咗 ，double kick 就係爆閃。睇下係咪 double kick 先？熄咗佢先。4粒燈珠。啲狗牙幾好，試多次咪 double kick 先。double kick 係光喎，試多次先。Sorry， 係3 kick， 唔係 double kick， 撳得慢咗頭，靜翻佢先。好。熄咗佢，撳3 kick 你快啲，係咪啊？爆閃，眼都花埋。咁呢邊個機身好絲滑，呢邊係電池，呢邊係個光梁。咁呢個 grip 就揸手都 OK， 同之前個行者 Pro 個碌嘢咧都係差唔多。呢度有磁吸，佢有抗拒性，睇唔睇到 ？OK， 咁其實就兩碌嘢係差唔多，或者係幾乎係一樣嘅 size。咁就好啦，講到呢度啦。Olight 嘅 Sika Floor， 其實可以擺翻一支喺車或者係露營用都幾鬼索嘅，你知。
OK， 今日講到呢度啦。咁你哋買唔買自己決定。唔係喎，原來仲有呢度未講，佢有啲咩配件講埋先。呢個底仲有盒喎，拉屎。想早啲收工都唔得。呢度係有說明書、Type C 線同埋上牆嗰個掹，就係呢度應該有個架嘅。頭先睇過啲其他片段講。OK， 冇啦。呢個就應該係嗰個掛牆嗰個掹，係冇錯。呢個係個掛牆嘅掹。咁其實我哋做咩咧？掛呢個上牆嘅，好簡單。螺絲就我嚟轉牆，跟住裝上去，棘住喺度啦。咁呢度有個倒鈎，你係要推返低佢先走得出嚟嘅。OK， 條 Type C 線就印咗 overlay， 不過呢個都係 USB， 新嗰啲就係兩邊都係 Type C。好啊，真係講到呢度太長啦，咁就唔講太耐，睇多次真身 overlay 嘅色級貨，印晒啲字，4粒光珠。260米磁吸底座 ，IPX8， 唔驚濕水，唔驚滑水啊！充電淨係得個機身個肚度充嘅啫，就喺呢度充，有型啊！喺條腰度有埋個槍袋，唔使再去買呢個硬膠槍袋。OK， 講到呢度啦，有興趣就自己去買啦，留意啦。好，買唔買都係自己決定。拜拜。